我睇翻4年前啱啱嚟到英國自己個樣，同而家都真係非常之咁大分別啊！連我媽睇完嗰條片啊，都即刻同我：哇，點解你肥咗咁多嘅？嗰一下簡直係完全擊中咗我啊！課程去到一半得1個月，咁短時間之內究竟減咗幾多呢？由第一日我嘅體重57.1 kg 開始，減到去54 kg， 體脂由26.1% 降到去24%， BMI 由23.1跌到去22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茶園春卷，我係春爸，我係春媽，我係阿春。作為一個移英港人，你知唔知大部分嘅移英港人平時最中意活動係咩啊？係咩啊？打牌都算係嘅，仲有呢？唔知就去 Costco 進行大掃貨啦。咁點解呢咁多移英港人呢中意去 Costco 掃貨呢？咁我覺得呢，可能出邊街食飯呢就偏貴啊，所以大部分移英港人呢都中意自己屋企呢解決晒3餐，自己煮。同埋我覺得呢 Costco 呢裏面呢真係超多亞洲嘢食啊，咁啊又方便又快捷，即刻買翻嚟翻屋企叮翻熱就食得啦。你話係咪啊？你都食唔少啦。咁好啦，咁不如今日呢，我哋即刻揸車去 Costco 睇下平時我哋喺 Costco 會買啲乜啦，好嘛？即係唔關我事啦，咁我瞓陣先啊。好啦，因為阿春咧嚟唔到 Costco 啦，我哋唔可以帶佢入嚟，所以咧我哋擺低佢之後咧，我哋就嚟咗 Costco 自己行街。冇錯，而家咧9月咋，咁啊 Costco 咧已經出咗好多哇萬聖節嘅裝飾啊，幾大個！哇！9月咧已經係賣緊 Halloween 10月尾嘅嘢啦，咁啊 Halloween 都不特止啊，我哋見到隔離後邊咧聖誕樹都出埋啦。係啊，真係快啊！到喺阿春面前會點嘅咧？買一堆眼係要16磅700，巨型聖誕樹，超巨型啊！12尺要1000磅啊！10000蚊港紙啊！係啊，呢隻你話係靚嗰隻嚟嘅喎，即係假嗰啲都有分靚唔靚噶嘛。係啊，呢隻係靚啲嗰啲啊，扮松樹嘅假樹。係啊，要成萬蚊港紙啊！呢個移民咗嚟英國之後咧，先發現咧，原來我哋同香港生活習慣好唔同啊！好似買餸咁啊，香港一落樓就有超級市場，行幾分鐘咧，基本上乜都買到啦。但係英國咧，因為地方大啊，去好多地方咧都要揸車，有陣時啊，真係買到成車都滿晒㗎。我諗好多喺英國嘅香港人家庭都應該係同我一樣㗎啦，生活咧已經離唔開超級市場。為咗咧唔想成日周圍出去買嘢，我哋咧每次入貨咧都一定好大手咁買入一大堆食材翻屋企，仲要誇張到特登買多個冰櫃嚟儲存食物。香港嘅朋友，你哋會有幾多個屋企會加多個冰櫃呢？但係嚟到英國咧，真係有咁嘅需要，因為地方大，你又唔想成日都揸車出去買嘢食，你又想儲多啲嘢食喺屋企。特別咧係一啲急凍同埋即食嘅食品，感覺咧好似每次翻嚟都要填滿個糧倉，咁先至放心。第一時間揾到個名物啦，就係呢排好興嘅台式餃子啊！呢個台灣餃子咧有成70隻啊，都係9磅99啫。仲有呢個韓式嘅炸雞，炸雞咧都係有成1 kg 啊，都係9磅99，即係100蚊到啦港紙。咁咧就可以下午茶咧焗嚟食咁就得啦，非常之簡單。仲有啊，呢個係我之前咧必買嘅日式雞肉餃子啊，都係9磅99，入邊咧又係有70隻。呢包嘢咧真係非常之咁襟食啊，食極都食唔完嘅，黐線嘅，但係好好食嘅喎。好啦，翻到屋企打開雪櫃，你會發現全部都係 Costco 名物，急凍餃子、雲吞，大人細路都中意嘅黑芝麻包，仲有我自己必備嘅即食炸雞翼，呢啲咧全部都係叮一叮，或者係擺落氣炸鍋度焗一焗咧就已經食得噶啦，超級方便又好味。仲有啊，呢度啲薯片雪糕，雖然咧呢幾年咧係咁加價，但係講真啦，就算加完咧都真係平到笑啊！咁平又咁容易買到，你話點樣抗拒唔買翻幾袋翻屋企啊？結果咧就係雪櫃同埋冰櫃咧都會長期爆滿。哇！你睇下啲雪糕幾咁大盒啊，係咪啊？幾大盒？食到幾時先食得晒啊？仲有啊，每次有嚟嘅必買炸物啊，日式天婦羅炸蝦，擺落氣炸鍋烘佢兩嘢，咁就已經食得噶啦。下午茶又係必備，30隻都係13磅99啫，即係104蚊港紙到啦。嗱，呢個炒飯咧，我之前成日食噶，因為翻工咧有時咧出街食飯咧有啲麻煩，所以通常咧會叮一叮個飯，跟住帶出街食。哇，呢個都好抵喎，11磅99，有幾多包啊？7包啊，好好食啊呢隻，又方便。仲有咧嚟咗咁耐咧，其實我都仲未試過呢一個嘅拉麵啊，我唔敢試。我覺得啲拉麵應該麻麻地喎，係咯。咦，頭先有炒飯，原來連 pad thai 都有喎。哇，10磅99有6
包喎，呢個樣新出嘅好似係嘛？呢個係啊，唔知我冇食咧。但係都係一丁就已經食得嗰啲嘢咯。夠晒方便。仲有啊！呢一個9.99磅啊，100蚊都唔使嘅蝦餃都係名物。咦？我想問呢個係咪阿春上次冇得食怒火中燒嗰個咧？烤鴨，好似片皮鴨嗰啲 friend 咯。係啊，呢個都幾好食，我哋食過都幾好食。呢個都係9.99磅，有成盒咁大盒喎。你喺香港食嘅係有2嚿水啦，係嘛？係咪啊？除咗炒飯之外咧，仲有一樣嘢咧，我成日都食嘅就係呢個，夠晒方便，就係雲吞啦。呢個叮一叮咧就食得啦，即係冇嘢夠佢快。叮幾多分鐘啊？5分鐘啊？差唔多啦。即刻食得，味道唔錯。呢個係11.49磅啫。有6盒㗎。獨立包裝添。好似冇記錯，一碗好似有4-5粒嘅都。係啊。其實頭先咧我講嗰啲嘢食咧，都係我以前咧成日嚟 Costco 咧會買翻屋企啦，做下午茶啊，或者有時宵夜啊，肚仔餓嗰陣咧就會焗翻嚟食，或者叮翻嚟食，全部咧都係超級方便嘅。但係咧所有食物咧，其實諗真啲咧，都係加工嘅即食食品。但係大家咧有冇諗過，長期咁樣食加工嘅食物，有雪糕啦，有零食，其實真係好唔健康㗎。一年唔覺啊，條腰就會粗咗，磅數仲幾何級咁上升，而且咧，我發現就算移英之後，我成日都喺屋企煮飯都好，我自己都有忍下口，食少咗啲零食、雪糕、加工食品，但係感覺咧都係好似冇乜改善。成日咧又覺得會好容易攰，夜晚又瞓得唔好，新陳代謝咧越嚟越慢，仲有咧有啲人會開始出現咗三高。其實咧問題可能好多時都唔係因為你食得太多，而係可能係你食錯咗啲唔啱嘅嘢，又或者可能係食錯咗個份量啊。上次係拍移英4週年嘅感想片。我睇翻4年前啱啱嚟到英國自己個樣，同而家都真係非常之咁大分別啊！連我媽睇完嗰條片啊，都即刻同我：哇，點解你肥咗咁多嘅？嗰一下簡直係完全擊中咗我啊！自信心啊，即刻跌落谷底啊！你睇下個封面啊，都知我而家有幾肥啦！嗰一刻咧，我心諗真係唔得啦，一定要改變自己。講真啦，我以前咧都唔係未試過減肥噶，通常咧都係食少啲啊，做下運動啊，食得清淡啲咁樣。成日都聽到人講，你肚餓嗰陣咪燃燒緊脂肪咯，你捱下就慣噶啦。你哋又有冇試過咁做呢？我自己咧就試過好多次，但係次次結果咧都係捱唔住，食唔夠飽，仲要做運動，成日都暈暈地，簡直係折磨啊！就算咧好努力咁做運動咧，嗰個成效咧都其實唔係好明顯。但原來食少啲嘢又要去做運動，根本就支撐唔到去做運動嘅體力，反而會令到你對減肥覺得越嚟越有壓力。講真啦，我又唔係18、22啊，仲邊度捱得嚟啊？嗰陣咧，我真係覺得自己需要啲專業嘅幫手。多謝 Covid 今次邀請我哋合作，等我可以親身體驗佢哋嘅8星期飲食改造計劃。Covid 係華人最大嘅線上營養師平台，集結超過1000名註冊嘅營養師。喺8星期嘅飲食改造計劃裏面，佢哋有專業嘅營養師會教你點樣調整飲食，用啲簡單又舒服嘅方法慢慢減到磅。而且呢個計劃入邊，我真係完全冇捱過肚餓，又冇食唔飽。減重咧，原來再唔係痛苦嘅事，而係慢慢學識點樣喺日常生活入邊調整我嘅飲食。佢哋幫你可以養成啱你自己嘅飲食習慣，生活自然健康又精神啦。我知咧，可能你會話春媽你都唔肥，你減咩肥啫？但係今次呢條片咧，我真係赤裸大公開啊！雖然咧手腳睇落都唔係肥，就塊面咧都出咗名，成日脹卜卜，成塊披薩咁噶啦。最明顯咧就係個肚腩啊，係超大個肚腩啊！平時咧着衫咧係可以遮下，但係呃到人咧又呃唔到自己。如果人生有80歲嘅話咧，我都已經去咗一半啦。我咧真係想改善一下，唔係為咗睇落靚啲，而係為咗身體健康。太肥、肚腩太大或者飲食習慣唔健康，長遠咧其實會有三高嘅問題，到時啊睇醫生啊仲麻煩。呢個飲食改造計劃其實係有8個星期，但我拍呢條片嘅時候，其實我只係體驗咗4個星期，即係得1個月嘅時間。咁短時間之內究竟減咗幾多呢？由第一日我嘅體重57.1 kg 開始，減到去54 kg， 體脂由26.1% 降到去24%，BMI 由23.1跌到去22。你睇落可能覺得咁少，但係對於我嚟講，每一個改變咧都好真實。尤其係感覺到着衫嘅時候咧，着啲衫會覺得好舒服，肚腩細咗，精神又好咗，好似成個人都輕咗咁啊！最神奇嘅係咧，我喺第1個星期咧已經覺得有明顯嘅改善，肚腩又細咗，成個人咧都精神咗，冇再咁容易攰啦，同埋咧肚餓感咧都少咗好多。咁究竟 Covid 今次係點樣幫到我呢？佢喺我減肥嘅旅程做咗啲乜嘢，令到我改變咗生活同埋身體呢？
最開頭咧真係最重要嘅一步嚟嘅。以前咧我減肥咧通常都係靠估嘅啫，通常都係食少啲啊，做多啲運動咪得咯。結果咧每次都係失敗，因為咧根本就唔知自己嘅問題出咗喺邊。今次啊有 Covid 幫手就完全唔同晒啦。咁首先咧就要 download 佢哋嘅 app 啦，輸入翻自己嘅基本資料，例如身高啊、體重，跟住咧就要填2份問卷，一份咧就關於你嘅飲食習慣同埋生活作息嘅，另一份咧就特別啲啦，係 Covid 獨有嘅6大荷爾蒙體質分型問卷。簡單啲講咧，呢份問卷咧就可以幫你揾出自己係邊種荷爾蒙型肥胖嘅體質。先搞清楚點解你會肥先，因為每個人變肥嘅原因咧都唔一樣。好似我咁啦，我就係 PL 型嘅，即係中意成日都食油炸嘢，又夜瞓，朝頭早啊又唔願起身嘅人。哇，睇開我哋啲觀眾都知我呢中晒呢3樣嘢，仲要啊係好難集中精神。呢個真係中 point 中到爆啊！因為我成日剪片咧，剪一陣咧我就會好容易分心噶啦，轉個頭咧就會去揾下零食啊 hea 下，跟住先至翻去剪片。填完問卷之後咧，我就同營養師Elaine咧做一個1對1嘅 online meeting。佢一睇到我份問卷同埋報告，就即刻睇到我最大嘅問題啊！原來咧我成日都係晚餐先至食菜，早餐同午餐咧係完全冇食蔬菜。仲有啊，我以為自己係一個水怪，成日都飲好多水，都好夠噶啦。點知原來咧咁樣都唔達標喎。之後咧營養師Elaine咧就建議一個適合我嘅8星期飲食改造計劃。最正嘅咧係佢每日咧都會喺 chat room 嗰度回覆我，有啲咩唔明咧可以隨時問到營養師。跟住我每日咧都會用 Covid 個 app 嚟記錄3餐食咗啲咩咧，就影張相 upload， 再記錄埋我嘅飲水量啦同埋運動量。每星期咧自己記錄磅重同埋體脂。第二日咧，營養師Elaine咧就會好似老師咁樣啊，派啲燈號俾我評分，食得啱就綠燈，可以再改善嘅話咧就係黃燈，食得唔係咁啱嘅話咧就俾個紅燈我。但係咧佢就唔會鬧我嘅，反而咧係教我點樣可以慢慢去改善，仲會啊成日讚我做得好啊。老實講，我覺得減肥咧真係最需要呢一種嘅情緒價值，有人陪埋你一齊行咧，好 supportive。好似呢啲大大 pack 雞胸咧，其實真係好啱。雖然咧聽個雞胸好似好 dry 唔多好食咁樣啊，但係咧原來咧營養師教我咧，可能揾其他唔同蔬菜咧去炒下佢啦。就算落少少油，譬如一啲好嘅油，一啲橄欖油，我自己就用牛油果油啦，去炒下佢咧，其實都係可以嘅。跟埋啲蔬菜炒咧，咁個雞胸咧其實就唔會話咁難食咯。我覺得最離奇咧係雞髀肉啊！我開頭咧以為營養師一定唔會俾我食呢啲有肥肥地嘅雞髀肉啊，因為感覺上咧佢冇雞胸咁少脂肪啦，都會有少少油分啦。咁但係咧佢話其實咧少少或者係份量掌握得啱嘅話咧，其實都冇問題嘅喎。咁呢個咧都係有少少顛覆咗我對減肥嘅一啲嘅概念咯。啱啱咧就過咗第1個星期，我覺得咧真係最難嘅階段嚟嘅，因為咧一開頭會好迷茫，你唔知自己食啲咩係啱啦，做啲咩係啱啦，食啲咩先係唔啱，又要改變平時嘅生活習慣，例如飲多咗好多水啊，又要避開炸嘢食同埋我最中意嘅甜品啊。另外咧，因為同營養師定咗目標啦，咁我就做翻運動，咁我就真係開始行動啦。雖然咧營養師就話減肥咧7分靠飲食，3分先靠運動。咁營養師咧其實都冇強迫我去做運動，但我自己就覺得有做運動咧點都好過冇做嘅。咁我之前咧就成日都拖延症發作嘅，日日都想做運動，但係日日都會話唉今晚先做啦。但係去到夜晚咧又覺得好攰，又唔想做咯喎。結果咧就一拖再拖，完全都冇開始過。但係因為今次咧有咗目標，有人咧及住我啊。咁而呢7日咧大部分時間咧我都係自己煮啦，而最後一日咧我就俾自己放鬆一下，去咗朋友屋企食 lunch， 夜晚再出街食飯。lunch 嘅時候咧，好多謝朋友咧幫我準備咗一個好好嘅午餐。佢整咗個大蝦沙律，好味又健康。營養師都讚啊，哇！你呢位朋友對你真係好喎。咁但係去到晚餐咧，其實我嗰日都有啲心虛嘅，因為咧我嗌咗個牛腩米線，以為咧翻去 upload 啲相嘅時候咧，實會俾營養師鬧我啦，俾個紅燈我啦。點知咧佢話喺出街食嘢嘅入邊咧，牛腩米線都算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喎。喺呢個計劃入邊咧，其實都可以出街食噶，只係咧需要識得揀翻啱你食嘅嘢就可以噶啦。咁喺出街食咧，其實都可以揀得健康啲，譬如有多啲菜啊，有豐富嘅蛋白質啊，唔好食咁多油炸嘢咧。其實一樣
樣都可以出街食嘅。哇！呢個真係顛覆咗我想象啊！原來減肥咧唔係淨係食啲沙律啊，好清淡嘅嘢嘅，而且咧營養師Elaine咧都教我一個小貼士。如果一早知道咧出街去邊間餐廳食飯嘅話，可以揾定個餐牌 send 俾佢睇，佢咧就話會幫我分析下究竟邊啲嘢可以啱食，邊啲咧就要避開。揀嘢食之前咧就已經有定心理準備。呢個我自己真係覺得係非常之咁貼心。等我減肥嗰陣咧出街食都唔會覺得唉死啦，好似會中咗伏咁樣啦。咁跟住呢個星期咧，我嘅身體咧真係出現咗啲變化喎，體重咧稍稍輕咗0.5 kg，體脂咧亦都下降咗。最神奇嘅係咧，其實我完全都冇捱過餓，仲食得多過以前啊！以前咧我啲下午茶咧通常都係食幾隻雞翼就算噶啦，但係而家個 lunch 咧勁豐富，有雞胸啊，有菜，有雞蛋，食得飽，而且又食得瘦，呢個感覺咧真係好神奇。其實成個過程咧就唔淨止係淨係記錄飲食咁簡單，而係學識咗咧好多實用嘅技巧，例如食嘢嘅時候咧食物嘅順序，首先飲水，跟住食蛋白質，跟住食菜，最後先食飯或者澱粉質，幫你控制血糖升幅嘅幅度。有個錯誤嘅觀念咧，成日都話要戒澱粉，其實就唔係嘅，要有適量嘅營養咧，身體先至唔會崩潰。仲有食多啲原型嘅食物啦，少啲食加工嘅食品。仲有啊，水果同埋奶類嘅製品咧。雖然聽落好似好健康，但係其實對減肥咧係有影響。仲有啊，我以為車厘茄係菜啊，點知原來算係水果嚟㗎。要食咧就要改食大番茄先至啱嘅。曾經一度咧，我都非常迷戀呢個牛角包嘅。不過而家咧，梗係知道牛角包真係有好肥啦，間唔中咧食下都可能 OK 嘅。日日食咧，日日做早餐咧就唔好啦。講開麵包咧，營養師同我講咧，其實食麵包咧唔係唔得嘅喎，都得嘅。不過咧份量一定要控制得好。但係咧，我諗佢都唔建議我食牛角包，可能建議我食翻一啲比較可能清啲嘅麥包，咁咧就會好啲嘅。頭先咧成日話啲即食啊加工食品唔健康，其實咧 Costco 都係啲健康食品，番薯真係好大兜。呢期我哋成日食都食番薯啊，抵唔抵買先？都幾重喎。如果一個好多人嘅家庭咧，絕對應該抵買嘅。但係得我同你咧，我驚壞咗都未食晒，咁就唔抵買啦。而且咧買嗰陣咧，其實你真係唔覺咧係好貴嘅，因為每樣嘢咧都可能係9磅啊、8磅啊，可能係10磅樓下嘅嘢，唔知大家都有冇呢個感覺？每一次啊，我買少少嘢啫。都要超過100零，係啊，100幾磅啊！你唔知點解咧，埋單就係3位數字100幾磅。最忍手嘅時候咧，我都試過都買咗幾十磅嘅。所以話咧，入到嚟 Costco 咧，真係好容易破產嘅。所以其實咧，我哋而家咧已經少咗好多嚟啦。開頭咧，我哋啱啱嚟到嘅時候咧，真係成日都嚟嘅，咁啊成日都買，同埋咧打爆晒成個雪櫃。冇錯。但係而家咧，因為一嚟就覺得真係比較貴啦，二嚟咧真係唔係咁健康咧，成日都食呢啲咁嘅加工即食食物。我食呢啲咁嘅加工食物咧，越食越肥啊，個肚腩咧都凸晒出嚟啊。咁唔食就唔肥噶啦嚇。係咯，又可以慳錢。咁我要張會員卡嚟做乜嘢啊？抌咗佢啦！我哋下年唔好續啦。嚇！真係考慮下。你要知道啊，根據非正式統計，而英港人最中意嘅活動就係行 Costco 啊嘛。夾咗佢，咁我行咩啊？我活動係咩啊？不過呢度都係啲嘢值得買嘅，例如水啦、廁紙啦嚇，呢啲嚇。清潔用品啦，嗰啲又啱用啦嚇。健康啲嘅嘢食咧，我都會有買嘅，譬如買下啲新鮮嘅肉啊、牛肉啊嗰啲都幾抵買嘅。整體嚟講，喺呢4個星期，唔單止淨係減咗磅，仲改變咗我對減肥嘅成個概念。以前咧，我真係成日覺得瘦咧就梗係要靠下捱餓啦。但係原來啊，真正嘅重點係要食得啱，控制好血糖同埋揀啱食物。而家咧，我食量咧細咗，少咗依賴零食，情緒啊都平穩咗好多。呢啲技巧咧真係終身受用。就算之後咧冇營養師跟住我都識得自己 keep 住。最正嘅係咧，其實成個過程咧都係需要一部手機就搞掂㗎啦。就算啊，好似我而家咁啊，喺英國喺海外都會完全冇問題。Covid 嘅服務咧仲會有廣東話、國語同埋英文嘅服務，你中意講邊個語言都得啊，完全唔使擔心聽唔明或者係溝通唔到。今次計劃咧，我自己咧就好滿意，除咗成個人清減咗，個人咧仲健康咗，又精神咗添，仲學識咗減重咧係7分靠飲食，3分先至靠運動噶。一定要食得啱，身體先至可以健康咁減脂。如果淨係做運動，但係又食得唔啱嘅話，就算好辛苦咁減走咗好多磅，但係好快咧就會反彈翻噶啦。
如果大家聽完有興趣嘅話，建議咧先預約營養師1對1嘅分析，了解自己身體狀況同埋飲食問題之後，再配搭埋呢個8星期飲食改造計劃，一齊嚟減脂啦！如果你都想同我一樣唔使捱肚餓就可以瘦 ，click 入下邊嘅連結，即刻開始你嘅8星期挑戰。而家第一次報名參加營養師1對1分析，輸入埋我哋嘅專屬優惠碼春15，第一次報名即刻有半價優惠，原價要30美金，而家只需要14.99美金，折合大概相等於11英鎊或者115蚊港幣。哇！台灣嘅蚵仔煎，蚵仔煎，哇！蚵仔煎味道都有啊！哇，好吸引喎，真係。先生，你係咪好耐冇入過嚟 Costco 啊？都真係好耐啦。平時我派你入嚟噶嘛，我喺出邊看守住阿春噶嘛。冇錯，呢個已經係出咗好耐嘅名物嚟㗎啦。不過我就冇買過，因為咧太大包啦。同埋咧，其實你話佢平又唔係平，話佢貴又唔係貴啦。你覺得佢平定貴啊？8磅300。都 OK 嘅，我覺得平嘅。以我食薯片嘅資歷唔係太高，唔係差唔多嘅啫咩？唔知啊，佢係大包，但係咧我唔中意咧啲薯片咧開完咧你食唔晒啦，跟住你下次再食咧，我覺得好似冇咁新鮮，冇咁好食。所以一開要食晒㗎。好搞笑！如果有台灣人嚟到咧，見到呢個咧，應該會好瘋狂，係咪啊？雖然呢個飲食計劃咧，我就冇100%一齊投入參與啊，但係咧，我諗我參與度都有60-70%啦。因為你煮乜，我食乜。咁除咗我自己出街返工之外咧，我都食得幾清淡嘅，所以好明顯咧，我1個禮拜咧啲成效都見到少少啊。點解咁講咧？我肚腩咧真係細咗啲啦，同埋咧屙屎都暢順咗。所以呢個對於我嚟講咧，我覺得好成功。如果有機會咧，我都想進行呢個真係100%投入去做呢個減肥計劃。有觀眾話咧，其實阿春先至係最需要咧8星期飲食改造計劃啊！邊係啊？阿春，不如我哋一齊進行呢個減肥計劃啦，好嗎？嚇！偏食，成日食零食，飲水又唔夠。哇！咁大力嘅你，佢係咪好肚餓啊？好肚餓。係啊！俾塊包佢食啦，好嗎？阿張使唔使俾個塊包你食啊？你好肚餓啊？10年冇食嘢啊你？又話減肥嘅，食零食。食咗先講啦。搞錯啊！你要減脂啊，知唔知啊？食咗先。食埋啲得啦，食埋啲好減啦。食唔到啊！食埋啲好減啦。啊，好啦好啦好啦。好啦，good 嘅，good 嘅。